因為牛肉麵咧，蘭州入邊咧都有分兩種，佢有好嘅味嘅，就係一馬冰。感受下武則天行過呢度門嘅霸氣先。蘭州嘅第一餐就係食蘭州拉麵啦。哇，好掂啊！辣度咧可以自己調配，有幾辣嘅。如果唔食得辣咧，可以叫佢少辣啲。呢間咧就係蘭州嘅全季酒店。呢間房咧就好大嘅，佢有張餐台啦，有梳化啦。咁呢間咧就係雙床房嚟嘅，樓層咧都好高噶啦，十幾廿樓噶啦。咁跟住咧，佢呢度咧擺嘅空間係好多嘅。你見到右手邊呢邊咧，就有個化妝間啦、衣帽間，跟住有呢度有得掛衫嘅，跟住沖涼房啦。咁呢個價錢咧就係400幾蚊嘅啫，所以係非常抵，同埋好企理嘅呢間，有新。嗱，呢啲咧就係蘭州嘅特產嚟，好多檔都會買呢個炸薯片。客户您好，上海职員。呢邊咧就係中山橋附近下邊嗰度咧，有一個黃河嘅河邊嗰個沙灘仔啦，係咁啲人全部坐晒喺度咧，就等睇呢個中山橋嘅亮燈啦。咁亮燈時間咧，大概咧就係7點半左右啦，夜晚。而家咧啱啱7點半咧，佢就着燈啦。咁你見到山上邊嗰啲燈咧都着，咁條橋都着晒燈啦已經。呢度就係中山橋喺上邊嗰度啦。我哋而家上返嚟呢度咧，就可以過橋啦。咁呢條橋咧係中國第一條，係跨越黃河嘅第一條。呢度咧就係正寧路夜市，成條街咧都係小食嘅嘢嚟嘅。咁如果你嚟呢邊掃街咧，呢度咧係最旺嘅街嚟嘅，同埋係好多嘢食。呢間咧就係牛奶雞蛋膠酥，都係蘭州嘅特產。大醬要哪邊啊？要唔要辣喎？佢問。你食唔使奶啦。又係燒包，跟住有個牛奶炸薯條，仲有呢啲三寶茶、三泡茶係八寶茶嚟嘅。呢個係燒蟹柳。呢間咧係磨歐園嘅牛肉麵，係清真牛肉麵嚟嘅。咁佢呢度咧可以揀唔同嘅肉啦，牛展肉啊，又或者唔同肉，又或者可以要埋小菜套餐嗰啲嘅。啲小菜咧，佢通常係有呢啲涼拌嘅小菜嚟嘅。咁攞牛肉麵咧，就係要喺度排隊攞噶啦。咁佢哋加完麵之後咧，就會加辣油嘅。咁如果你唔要辣嘅話咧，就要同佢講聲噶啦。油菜油30個油。啲麵咧係即刻拉嘅，佢會一早問定你要粗麵定辣啦。辣椒要不要？有啦。食啦。有一個乾飯啊！呢碗咧就係清湯牛肉麵啦，蘭州嘅。咁呢個咧裏邊有蘿蔔啦，個湯底呢個可能係比琴日嗰個唔同啲嘅。
為牛肉麵咧，蘭州牛肉麵咧都有分兩種唔同嘅味嘅。呢間咧係好大間嘅清真牛肉麵嚟嘅。咁頭先食完佢個湯底咧，係同琴日嘅唔同啦，佢係比較甜身啲嘅個湯底，清甜嘅佢係，同埋有啲蘿蔔喺度咧，好入味嘅啲蘿蔔。咁但係如果嗌牛肉麵嘅話咧，記住加牛肉喎，因為佢個牛肉麵裏邊咧，其實係冇得啲牛肉咬出嚟嘅湯底嘅碎粒嚟嘅。咁呢間咧就叫磨歐園啦，喺呢度咧係比較受歡迎。今日咧就嚟到呢個蘭州必去嘅甘肅省博物館啦。咁呢度咧係一個好大嘅博物館嚟嘅。咁所以咧嚟到呢度咧，因為蘭州咧就唔係太多地方去啦，咁所以博物館呢個咧，如果你哋中意歷史嘢嘅話咧，係必須要嚟嘅，同埋一定要預約嘅提前，因為你見到今日咧，唔係話咩特別假期咧，已經排晒隊咧，一大清早已經。咁我睇博物館咧，我就中意用豆包，可以睇博物館幫我講解嘅信仰啦，同埋佢哋嘅生活。呢啲全部都係啲彩圖文。是甘肅省博物館的鎮館之寶，呢口是個木雕少女銅像，斜流火。原梯嘅真恐龍化石嚟嘅。呢個咧最多人圍住睇呢個咧就係馬特飛燕啦。呢隻就係銅奔馬，呢個銅奔馬已經成為咗中國旅遊事業嘅標記嚟嘅，因為佢有好好嘅寓意，就係一馬奔馳。跟住就去咗博物館裏邊嘅最受歡迎嘅咖啡店。呢一個係一個燈嚟。去完蘭州博物館，我哋就去咗蘭州老街嗰度行下同埋食飯。咁呢度唔係話好大，其實係好細，好快已經行完㗎啦。晚飯完之後呢，我哋就留喺度睇埋呢個夜晚嘅燈飾。咁夜晚會比較靚啲呢度，但係我覺得你哋唔需要預留好多時間喺呢個老街。的温柔是透徹的懂了。呢度咧就係蘭州嘅張掖路步行街。咁呢邊咧主要係有商店啦，有啲食肆鋪頭啦。呢度就多元化啲。咁如果想行街又有啲鋪頭嘅話咧，就可以嚟呢個張掖路步行街啦。咁啊，大概6:25到啦。咁啲鋪頭嗰啲車仔檔咧，就全部陸陸續續咁樣走出嚟，排晒隊咁出嚟，就好快咁樣去擺定檔位咧，就預備開檔啦。佢哋喺張掖路步行街咧，行到中間。咁聽日咧，我哋就會去洛陽啦。大眾巷新光夜市嘅。咁呢度咧入邊咧，我見到咧而家都係食嘢嘅嘢多嘅。呢間咧就喺十字街附近嘅民宿嚟嘅，咁入到嚟咧佢係廁所嚟嘅，一邊浴室一邊係坐廁嚟嘅，咁跟住咧要落2級樓梯，跟住就有一張單人床加一張雙人床嘅。咁呢度咧外邊佢有啲花園咧嘅位置啦，咁我哋呢個係最高層嘅，咁佢就話呢個係採光度比較好啲嘅。咁呢啲咧全部都係啲舊屋改建而成嘅民宿，咁佢個裝修咧就比較特別啲嘅。咁佢呢度咧就我喺 Trip.com book 啦，佢就話係我唔記得咗係14定15年左右開業嘅。咁但係咧，咁我唔知係保養得冇咁好啦，咁所以就有少少殘殘地咁樣咯。咁但係都尚可以接受嘅。咁呢啲全部都係啲花園嘅平台位置啦，咁你可以晾衫啊嗰啲都得嘅。
咁呢間咧我就 book 咗咧係780蚊左右1晚嘅價錢啦。我哋而家呢度咧就嚟到呢個天堂明堂嗰邊啦。咁天堂明堂係啲咩咧？咁天堂咧就係武則天嘅禮佛地方啦，而明堂嘅話咧就係武則天朝聖嘅地方。如果想睇多啲詳細嘅洛陽影片咧，就揾翻我之前去洛陽嘅咩片。睇先？因為之前咧有啲人講咧就話冇咩睇啦，所以我哋就冇入嚟啦。咁今次再嚟洛陽咧，咁就嚟睇下啦。入到嚟咧個氣派係好犀利嘅，但係呢個咧都係重建嘅，因為之前嗰啲咧已經係俾火燒咗2次噶啦。咁呢個咧就係比真實嗰個係細好多嘅。喺明堂嗰度門口咧影過去應天門咧，個景係好靚。而家咧睇完呢個明堂嗰邊咧，我哋就去天堂嗰邊啦。咁天堂嗰邊咧就係武則天嘅禮佛嘅地方。咁咧嗰度應該咧就係之前咧已經係燒過2次嘅啦。咁有一次咧就俾薛懷義去燒咗啦。咁呢個咧就係之後而家最近重建起翻出嚟嘅。而家咧就上呢個係應天門嘅燈光 show。如果你知道詳情嘅話咧，睇翻我上一條洛陽影片啦。堂咧佢有好多層嘅，呢個係一入門口嗰一層嚟嘅。呢度咧上邊咧就係9樓啦，9樓咧就有一個佛喺度嘅。咁9樓咧除咗睇到佛之外啦，咁仲可以睇到好遠嘅夜景啦，咁係好靚嘅呢度。7樓咧就係呢一層，咁你見到有人喺度，應該係可以坐喺度飲茶啊嗰啲茶室嘅咁樣嘅。咁呢一層，呢度咧有人係整嗰啲茶。呢一層咧就係賣嘢嘅地方嚟嘅。如果想睇到近距離咧，就一定要買飛入嚟先可以睇到㗎。如果唔係咧，佢就隔咗一埲牆係遠距離睇佢嘅。當地人嘅早餐牛肉湯。而家我哋就嚟到呢個隋唐洛陽城嘅九州祠，呢個係一個遺址嚟嘅啫。咁呢個咧原身咧就係武則天嘅花園嚟嘅，但係而家呢個咧係全部都係新整出嚟嘅啫，因為舊嗰個咧已經係冇咗噶啦。呢度我哋而家入去嗰邊啦。呢個咧如果你嚟九州祠咧，咁其實可以買呢個門票啦，應天門、明堂、天堂加九州祠。咁啊120蚊就要抵啲噶啦，咁啊佢係3日可以有效。入到嚟咧係一個公園嚟嘅呢度，咁你可以圍住呢個公園咧去遊覽一下先。呢度咧係元芳殿啦，咁元芳殿咧入邊咧主要都係一啲歷史嘅類似講解啦、博物館。咁樓下邊呢度咧有一個遺址嘅。遺址剩翻嘅地帶，呢個位咧主要係介紹一下呢個園林嘅歷史啦，各個唔同時代嘅園林，又或者喺呢個洛陽城嘅園林去介紹啦，例如北魏啦、北宋嘅年代啦。呢度係有遺址嘅長基啦、室內嘅地基啦等等。唱九州池小新诗。自從我來到咱們劇團以來啊，我這事業是一步登天，步步青。你裝啥嘞裝？快鼓掌你！各位貴人們好呀，我呢才是我們劇團第一女主角，大家都親切地叫我為小琛。
就係九州池嘅上邊嗰層啦。呢個位呢，佢就係夜晚有表演嘅位置，但係表演呢就要另外收費嘅。玄武神都嘅表演係夜晚嘅6點半清場就開始表演啦。呢度呢係應天門嘅位置。作五鳳樓晚望，描繪煌煌羅都的奇觀妙境。晴陽晚照，詩煙笑。今次嚟到呢，因為個時間啱啦，就唔會話有 show 啦，咁就3道門都可以行到噶啦。咁而家呢度3道門啦，中間呢道門呢，以前嘅記載呢係只有武則天先可以感受下武則天行過呢道門嘅霸氣先。咁我哋而家行下中間呢道門過去啦。行到嚟呢邊呢，你就會見到天堂明堂啦。咁呢度就係北廣場啦。咁如果嚟呢度嘅話呢，夜晚其實係最靚最多人嘅，建議都係夜晚會過嚟會好啲。應天門咧可以再上到嚟呢度上邊呢層咧，可以睇呢度就係十字老街度食嘢嗰度啦。咁啲人預備而家開檔，已經啲車咧一路咁樣嚟呢邊噶啦。今日試呢間咧就叫宴天下，佢係喺呢個樂一古城入邊嘅。呢個就係黑豆腐丸子啦，看你好巨型嘅洛陽鍋貼。洛陽呢係我青金大環線嘅最後一站路線嚟嘅。咁如果大家想睇返成個青金大環線嘅地方呢，可以由我開頭嘅影片鄭州就係第一站，咁一路可以去睇落去，睇到最後呢一集啦。咁青海係一個好靚嘅地方，係我去過咁多地方之中呢，我認為係最靚嘅地方。不過呢，雖然去過洗手間嗰啲係好污糟，咁但係其他地方呢係真係好靚，係好天然。你喺第二度地方係睇唔到咁靚嘅。同埋呢，大家記得真係訂閱下我啦，因為你哋如果想睇多啲旅遊嘅影片呢，我係會去好多唔同嘅世界各地嘅地方。如果你哋想睇翻我之前去歐洲啊，或者去唔搭飛機去西伯利亞搭西伯利亞鐵路嘅影片呢，都可以睇翻我之前嘅影片，或者中意睇日本嘅，我嘅影片都會有喺度㗎。